唔知大家識唔識七哥啊？咁啊呢個 HiHK 數碼影音負責人阿 Kelvin 嚇，咁啊早排佢 call 我問我有冇興趣試。咁呢件產品咧，呢個咧係一個紙盒嚟嘅，都係一個紙盒嚟嘅。呢兩個盒咧入邊咧，其實咧加埋咧係一樣嘢嚟嘅啫，一個用途。喂，係時候開估啦，乜嘢咧？唉，開啦 Android 啊！咦，呢個咧？Hello， 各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IFA3.com。今日同大家介紹嘅產品咧，就係呢個瑞典，我哋叫做音樂農夫。呢個世界上咧第一個音響品牌咧，係將地盒擺咗落去音響產品裏面用，而且係非常之成功。好啦，咁今日咧試嘅咧就係木做嘅地盒。咁但係今日要試嘅其實唔係地盒，今日試嘅線材，其實係呢個比較容易 afford 到嘅產品線裏面咧。新嘅產品啦，佢叫 Prima 啟蒙者，售價就相當之相宜啦嚇。初入門嘅發燒友或者唔想喺附件上抌咁多錢嘅發燒友咧，都係輕鬆咁買到嘅。佢有4款型號啦，咁啊有呢個喇叭線、有電源線、有信號線，同埋今日我要試嘅網線啦。好耐冇開，其實我一路以前都有用過 Android 嘅線一條 OK。首先就非常之輕啦，非常之易走線啦。Leaves rustle gently and trees give me shade as I pass. How sweet is nature's embrace, all my woes. 農夫嘅線咧，通常有兩個特色嘅。第一個特色咧就係佢極少用金屬嘅，即係當然線要金屬啦嚇，咁但係除咗線導體之外咧，佢盡量都唔用金屬。咁佢嚟好似線網嘅咧，佢就會用棉質布嚟到包裹啦。咁然後插頭咧，佢就會用木做嘅。呢個頭應該係 Cap 7頭嚟嘅。重點咧就係咧，呢一條線咧都有個底嘅。你玩到農夫嘅線咧，你都冇理由唔玩佢嘅地盒噶啦。要駁條地線嘅話咧，嗰條地線咧係好影響到個聲嘅。啟蒙者咧，我覺得佢有個設計上嘅優點咧，就係咧，佢唔使你玩地線啦，因為佢已經跟埋一條呢一個係公頭嚟嘅，即係表示佢直接插落個地盒度，佢係唔需要再駁地線。最 ideal 咧係每一個 ground 獨立行一個地盒，有啲似 Terra Labs 或者係 Madison Audio Lab 佢哋嘅線入邊都會跟一個盒仔嗰種咁嘅地盒。啟蒙者跟嚟咧，其實佢都會有一個好細嘅地盒嘅俾呢一條線嘅。理論上，一般嘅用家係唔需要再另外加落將條線嘅底駁落去另外一啲地盒度噶啦。就算你本身有用開其他地盒或者農夫嘅地盒或者更貴嘅地盒都好，或者更平嘅地盒都好咧 ，suppose 都應該用翻佢自己跟嚟嘅一套地盒，咁樣咧先係成為一個獨立嘅系統。呢個就係啟蒙者嘅地盒 Prima Box 嚟瑞典做啦。咁佢入邊有兩個3.5mm jack 嘅插頭，咁啊俾你一插，佢即係最多都可以俾你插2條線。好，咁啊講下聲啦，咁啊個聲咧其實咧就expected 啊，基本上咧其實是農夫個線咧或者產品咧，由佢最平去到最貴，基本上咧都係同一個 style。咁啊佢係乜嘢 style 咧？非常之自然嘅聲 ，stress free， 冇晒壓力，放鬆晒嘅聲。Tonal balance 佢唔會 cut 高，唔會 cut 低，唔會加高，亦都唔會加低。基本上咧，個音色平衡度係冇變嘅，佢係會令你覺得聽啲嘢係舒服咗嘅。唔插地盒咧，啲嘢咧就鬆容咗；插埋地盒咧，個背景就靜咗，同埋個毛躁感會少咗。呢樣嘢其實都幾明顯㗎。咁當然啦，即係呢條咧 Prima 咧係唔算話一啲好貴價線，咁但係你依然係聽得到，明顯地已經係一個 step forward 去令到個聲音更加通透、更加自然、更加放鬆。就
係咁嘅咋，即係就係呢樣嘢最大嘅分別啦。即係點解會特登要借個網線嚟試呢？就係因為咧呢一種咁嘅聲音嘅特性呢，可能你擺落去黑膠唱片嗰度呢，就未必需要，因為可能黑膠盤本身都已經係好自然、好開放嘅咯聲音。係有一個信源呢，係通常個聲音咧都係比較緊張、比較硬啲嘅，就係 CAS 嘅信源啦。農夫嘅產品呢，擺落去 CAS 嘅 source 度或者 digital source 嗰度呢，就特別係有效果，因為佢嘅 character 佢嘅特性，正正就可以解決一般 CAS 嘅問題，佢唔好聽嘅地方，可以舒緩佢唔好聽嘅情況。你個 CAS 嘅 source 都會係好聽咗。咁呢樣嘢呢，就係農夫即係玩到咁玩差唔多10年啦，同埋呢都可以玩到係人都識呢。其中一個耍家嘅本領呢，就係佢呢一種校聲嘅技術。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想聽下呢條線嘅效果嘅話呢，咁其實呢，你可以揾阿七哥咁預約翻個時間安排呢個試音啊。咁啊上到去呢，唔單止係可以試台機嘅，咁啊試 HiFi 到冇人歡迎嘅。今日同大家試呢個農夫嘅 Android 嘅啟蒙者嘅網線啊，咁啊介紹到呢一度為止啦。咁啊中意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啦，未訂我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訂咗之後記得撳咗我 channel 鐘仔，有新片出你第一時間收通知。OK， 好，下次就同大家講，拜拜。